好 ，Hello 啊，大家好啊 ，I4 係啦 ，iDrive 8.5，咁佢係2024年嘅 I4 啦，咁所以佢係用緊 ID 8.5嘅系統嘅。好，咁啊，今日都係同佢開咗個 CarPlay，咁我哋而家都係咁意試一試佢啦。咁啊，CarPlay 都係一樣啦，高德地圖啊，Google Map 啊嗰啲啦，係啦，咁就都係嗰個啦，譬如 Waze 啊、高德地圖啊，同埋 Apple Map 咧就可以上到去呢一個畫面。咁我哋而家試一試。準備好了，出發。OK， 前方有闖紅燈。咁上到去咧就嘅意思就係中間呢個位可以都睇到個地圖，係啦。咁啊不過而家個光線唔係幾好，咁啊 HUD 都可以用得到嘅，係啦。咁啊睇下個 Apps 本身支唔支持啦，係啦。OK， 咁就試一試聽歌啦，我哋。OK， 咁啊係啦，咁我哋真係出翻去原創畫面啦。咁啊之前都講過噶啦，如果可以上得到去呢個畫面嘅話，8.5咧佢入邊嘅 UI 咧都可以用得到我個相應嗰個 CarPlay 嗰個導航嘅，係啦。咁就另外 Apps 嗰度一樣啦，咁都係會多咗 Apple CarPlay 個 icon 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就基本上冇問題嘅。咁啊頭先都 check 過晒嗰啲買 BMW Apps 啊嗰啲全部都可以用得到，開門鎖門嗰啲全部冇問題睇翻啲電量嗰啲。好，咁就基本上係咁啦，多謝晒大家。